首先多謝你哋兩個肯接受我哋訪問啦，作為第一批我哋嘅顧客。咁啊，首先想請你哋介紹下自己先。我係張太，我係尹小姐。係尹小姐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哋本身係有咩痛症啊？可能阿張太講先。其實咧，我俾痛症困擾我真係10年有多啦。咁啊，因為以前咧做運動啊同埋爬山咧，又唔識得點樣護理自己拉筋，冇做呢啲嘢。咁有段時間我跳舞嘅，突然之間咧呢個腳嘅外側位咧膝頭哥啦扯到痛，咁我開始做物理治療啦。即係嗰時睇醫生，醫生就寫咗我做物理治療，即係由10年前開始咯。哦，即係一路持續都做咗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點樣講咧？我哋啲主婦咧要做家務啦，成日拎重嘢啦，又加埋我哋嗰個膝頭哥嘅退化咧，其實我哋周身痛嘅。咁咧，咁嗰陣時就走去睇醫生，咁做咧好腫，咁個醫生俾咗藥我食之後就做物理治療，咁嗰陣時開始咯，咁我開始接觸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尹小姐咧？我咧就幾年前打網球，咁咧就傷咗條膝頭哥嘅韌帶，咁咧又都有啲痛。咁咧其實唔止嘅，跟住咧啲腰骨啦、頸膊啦都係有輕微痛。我不嬲都去做按摩咁樣啦。好啊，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想問下你哋點解會選擇我哋嘅服務咧？嗱，其實咧物理治療呢樣嘢咧對我一啲都唔陌生。因為我一上嚟睇到呢兩部機同埋我朋友介紹我俾個單張我睇嗰陣時，我覺得好 smart 喎，呢個人嘅設計，因為佢係自助式，咁同埋咧佢係佢有3個 plan 嘅，個彈性嘅時間好高喎。咁而呢個 plan 咧係月費，時間可以任你揀，次數又唔限你。而如果一般人做物理治療都知道嘅，而家做一次嘅物理治療都要起碼800蚊至1000蚊，係一次幫你做一個位。咁我睇到呢個單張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月費等於我一次，但係冇限制我做幾多次喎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。如果10年前有話，我10年前已經 join 咗啦。但以前係冇呢啲嘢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以呢一個價錢，又幫到我處理我唔止一個位嘅痛症，就當然啦，我覺得係你個痛症唔係一啲好嚴重㗎啦。如果一般嘅痛症咧，我覺得係可以處理到咯。跟住尹小姐咧，我咧因為我就中意按摩嘅，咁但係按摩咧都唔能夠絕對咧令我嘅痛症係消失。咁我又有個親戚咧就係物理治療師。佢都鼓勵我用呢2部機，咁我又覺得我用咗，因為佢有得試用嘛，我覺得用完之後咧真係有改善。咁我其實目的咧都係我嚟做保健嘅，同埋希望嗰啲機器啊、嗰啲周身嗰啲肌肉啊、筋骨咧會襟用啲，保健好啲咁樣啦嚇。明白。咁之後咧都想問下你哋，其實你哋覺得呢個服務咧對你最大嘅幫助係邊度咧？呢個我最大嘅幫助就減輕咗我痛症帶來我嘅痛苦咯，同埋咧佢好方便，亦都係用最低嘅價錢攞最高嘅效益，即係我覺得佢好幫到我。但係我就唔能夠一味，即係其實咧我諗一般嘅痛症咧佢係處理到嘅。但係如果即係譬如有啲新嘅用家咧，如果你試過1至2個月用咗都改善唔到你嘅痛症咧，就應該揾個醫生或者治療師去問下佢意見，咁就會安全啲咯。明白。咁尹小姐咧？你覺得咧？我自從用咗呢2部機咧，我上落樓梯個力咧，個膝頭哥係好力咗嘅，同埋嗰個痛咧係減輕咗嘅嚇。明白。咁另外都想問下你哋，一般一個禮拜會做幾多次左右咧？因為我都有問過治療師嘅，佢話其實同一個位咧，最好就隔日做。但係你哋個 planning 咧就真係好着數啊，日日都可以做噶嘛。咁我哋其實有好多痛症嘅，咁我又覺得我可以今日做呢個，後日做嗰個咁樣咯。咁又覺得佢個彈性好高啊，即係咩時間都可以做，好方便。
其實好正嘅，應該話諗呢個 plan 嘅好 smart。多謝你先。我咧就因為我要翻工，我一個禮拜做2至3次啦嚇，我覺得好夠㗎啦，其實都。明白。咁另外都想問下你哋最中意邊個儀器咧？我自己就最中意呢個，點解咧？其實我哋去做物理治療咧，佢哋通常咧，佢哋都俾呢個 service 我哋嘅。呢個歐洲生消炎啦，幫我哋消炎止痛啦，同埋佢嗰個電療機係幫我哋放鬆啲肌肉，係幾乎係一定做嘅呢個。所以係咯，其實呢兩部機都好安全嘅。我問過我治療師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對我幫助好大。明白。咁啊，雲小姐，我覺得咧呢個機咧就係容易用嚇，因為咧佢吸住啫嘛，咁啊可以坐喺度睇下書啊咁樣咯。咁呢部機有個好處，呢部機咧就唔使搽膠啊，同埋兩部機對我嚟講都好好。不過咧就呢部機咧test 咧我上個網查㗎啦，咁佢非常有用㗎，話可以消炎止痛啊，可以增強肌肉嘅活動能力啊，同埋預防肌肉萎縮咯。所以我就係中意呢部機多啲嘅。咁呢部我都好中意嚇。呢個我都 OK，但係呢個因為我上網 search 過，直情我哋出去做物理治療都一定做嘅呢個。啊，明白。好多謝你哋先嚇。咁另外都想問下，你哋其實會唔會覺得唔安全或者比較難用，尤其是一開始嘅時間？其實我覺得佢好安全，因為點解咧？點解我會選擇做物理治療咧？因為其實出邊有好多即係針灸啊、鐵打啊。因為我試過啊，鐵打嗰啲令到我皮膚發炎啊、起點，佢呢個冇嘅，係完全冇副作用嘅，所以我自己都一見到我都好接受咯，我自己完全冇問題。而我咧就覺得我有人介紹我親戚介紹我，佢話好安全嘅，所以我就信佢啦。咁我覺得我自己認為都係好安全。咁我用過都發覺係好。咁啊冇乜嘢唔妥當，咁就係咁。咁你哋都用咗1個月左右啦，咁有冇話有啲咩即係意外啊，或者有啲咩唔舒服咁樣？我其實咧我嚟之前我有右邊左邊嗰個官翻係啱啱發完好痛嘅，咁我而家做到而家為止咧好咗好多。我之前係瞓覺呢邊擲喺張床度我痛嘅。而家我可以瞓到咯，我覺得 OK 好安全嘅呢個機。我做完之後我又冇嘢話唔妥當，而係啲痛真係少咗，同埋咧上落樓梯好力咗。OK，明白。最後一條就係想，因為大家都講咗好多好嘅嘢啦，都想問下有冇啲咩可以改進或者進步嘅咧？改進啊，咁啊真係暫時唔發覺，因為我覺得呢個 plan 好正。多謝。未諗到啊，真係。都 OK 啦，我覺得係啦。